呢套係西裝，呢套唔係西裝，呢套係西裝，呢套唔係西裝，呢套係西裝，呢套唔係西裝。今日同大家分享下點樣先至為之叫做一套西裝。咁點解呢啲唔可以叫做西裝，而呢啲先可以叫做西裝呢？我哋首先就嚟了解下西裝嘅英文 suit 呢個字。suit 嘅意思係指無論喺布料、圖案、顏色方面都要一模一樣，有上身即係西裝褸，同埋西褲，有時候會多件背心，咁先可以稱之為一套西裝 suit。其實如果翻譯成中文嘅話，應該係套裝先至啱，因為喺好耐以前西方服飾傳入中國嘅時候，當時嘅人會稱之為洋服或者西洋服裝，咁慢慢演變嚟到今時今日就籠統地稱之為西裝啦。所以咧，嚴格嚟講咧，呢啲唔係 suit，佢哋只不過係着咗西裝褸，而呢啲先係西裝。所以 Tony 叫大家 suit up， 我哋會見到佢哋係上下身一套咁着嘅。希望大家中意我嘅分享，我哋下次見。